樣嘅，好乖㗎。好，今日咧我要同大家咧玩一樣好新穎嘅玩意，就係玩鐘啦，得啦！哎呀，我咧就帶埋我朋友 Kelvin 咧嚟教我哋玩啊。Kelvin 咧佢有好多經驗啊，即係講玩嘅嘢咧，我咧呢個 friend 咧就係專家嚟㗎，乜嘢都可以識玩㗎。咁今次呢一個玩嘅嘢咧，佢仲幫過蔡春英博士咧拍過一啲關於《使徒行傳》嗰啲使徒去過嘅地方，真係好得意喎！咁啊見到佢嗰啲片咧，哇，好犀利啊！哇！呢度就係希臘嘅拔摩島啊 ！Kelvin 咧，除咗去希臘之外，仲去咗好多地方，有意大利啦、馬耳他啦，同埋土耳其啊，當然仲有以色列。哇！拍咗好多好靚嘅片翻嚟，真係好特別㗎！咪好靚咯，嗰度一定好靚啦！我其實冇乜時間去觀光，我去到馬不停蹄，一落車就做呢度啦，影啦！呢個位置嗱，簡單解釋俾你聽，就係咁啊！保羅嘅地方，佢當時去過呢個海當轉入嚟，你而家就喺呢個裏邊咧聽過影翻過嚟，影完之後咧收機就走啦，喺個地方啦，好乖㗎，蠢蠢欲動嘞喎，係好似隻狗仔，好似隻狗仔喺度等我哋咁樣樣。好，我哋而家放佢出嚟。好，Kelvin啊，呢一個新機有啲咩特色嘢係同以前嗰啲唔同㗎？呢隻機佢嗰個多咗好多個唔同嘅 sensor 啦。你嗌佢埋嚟啊！嗌埋嚟。係啊。我而家同你碌咗你咧，同你保持咗距離喎，佢驚撞到你咧。我冇撞埋，冇撞埋。佢會同你保持一個適當嘅距離。OK。你見到佢影嗰個位置咧，都係影翻咧一個同你一個啱啱好嘅距離咧，咁啊變咗咧個效果會影得你好靚咯。係咩？記住都靚喎。係啦，佢有好多 sensor，前後左右、上邊下邊都有 sensor 嘅。會話俾你聽幾時會撞到嘅。咁佢可以去好遠好遠好遠嘅。係啊。係。大概5公里到咯。嘿，鐘鐘，一陣間咧，我哋睇下呢一度嘅環境咧，我哋就係睇喺個天空上面嘅度鳥瞰嘅景，係嘛？好，而家請你去一去啦。哇！喺呢度望落去嘅無敵海景咧，真係唔同㗎喎。有啲覺得自己好似隻雀仔啊！如果有人問我要咩 super power 咧，我一定揀想飛啊，仲想飛高啲添啊！好似聖經話：那等候耶和華的必重新得力，他們必如鷹展翅上騰，他們奔跑卻不困倦，行走卻不疲乏。我都想咧，好似鷹咁飛高啲啊！等我問下 Kelvin 點樣將隻 drone 飛高啲先。呢個機好似打機咁樣，就好似好容易咁樣樣啊！係啊！呢幾個掣係點樣㗎？即係左右啦，跟住啲咩？係啦，呢個其實嗰個兩左右杆咧，左邊咧就係佢上升同埋下降，係，同埋左右咧就係自己向左旋轉，向右旋轉。而我哋右邊個杆咧就係向前、向後、向左、向右咁樣。仲有咧，佢嗰個例如佢 GPS 佢嗰個地圖裏邊所有嗰個佢飛過咩路線啊，行過去邊啊，呢度附近有咩山啊，有咩地方咧，佢都可以落晒。咦，好得意喎！我諗咧，好多人啊，佢哋嘅理想大致都好想爬高啲、飛高啲嘅。但係原來咧，我哋啊，無論用幾多嘅力咧，都好容易會攰嘅喎。無論係身心疲乏啊，抑或係咧真係心力耗盡。總之咧，如果靠自己力量，都好容易咧會用晒，唔夠電㗎。佢覺得自己嗰陣時個電量唔夠啦，咁佢又會翻嚟㗎啦。哦，翻屋企啦！呢隻鐘買嘅時候就有3嚿電斤啦，但係我哋如果跟從耶穌嘅話，點知3嚿電啊？係成世都夠電用啊！所以一定要依靠神，你咧就成日都咁有力㗎啦！翻嚟啦！嗰度可以一翻下邊有冇人啊？有冇啲係咪水面啊？有啲人阻住都係降落啊！係啊！唔知你知唔知鷹係點飛嘅咧？佢唔係咧伸隻翼出嚟猛咁發嘅喎，而係咧佢好似滑翔咁樣樣，係乘風而行嘅。神咧都想我哋行我哋嘅生命咧，唔好淨係靠自己嘅力量，猛咁死咁自己用自己嘅力，係要咧乘住神嘅風、神嘅力拖住你嚟行咧，你就會輕鬆好多噶啦。好似呢一隻 drone 咁樣樣，佢都要食住風嘅力嚟到飛，佢就飛得好遠嘅喎。而且咧鷹咧佢係飛喺好高嘅地方嘅，唔同有啲雀仔好似雞仔、鴨仔，佢哋成日喺地下望住佢哋，望住佢前
面嘅問題，望住佢前面嘅需要。但係神咧，佢想我哋好似鷹咁樣啦，飛高啲，好似一隻鐘咁樣，飛高啲，飛高啲，可以睇闊啲，睇遠啲，仲有其他方法、其他出路、其他嘅嘢要顧及㗎。神會帶領你用佢嘅視野去到睇，咁樣你咧可能會有另一新天地、另一個出路，你會見到嘅喎。所以咧要依靠神，等候耶和華，你就好似鷹一樣展翅上騰，重新得力啊！